Hello，歡迎大家又嚟到鬆仔同鬆太嘅 channel 啊！哇，今日咧就犀利啦！今日咧本身咧即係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應該你睇到片嘅時間咧，我起碼咧都要遲咗成個鐘頭先出到片噶啦。咁原因係咧，因為我哋咧啱啱先喺曼城嗰邊翻嚟啦。咁但係本身咧就冇諗過咧喺曼城翻嚟咧會咁多風波嘅。咁 literally 我講嘅風波真係風波啊！風同埋波浪啊！我今日係揸船翻到嚟呢一個屋企裏面嘅。我覺得似飛翻嚟多啲咯。我頭先其實我早半個鐘頭前我已經翻到嘅，咁但係咧我同阿鬆太講，我要唞一陣，因為我對眼好攰啊！我望住條路，我今日好似啲手都攰啦，好似啲婆婆咁樣揸車㗎，我係金睛火眼及住條路係好恐怖，今日真係超恐怖。我係通常咧我都會避開風暴嘅日子去。即係駕駛咧，即係盡量唔會遠行啊，仲要係啦，盡量唔會喺咁大風又黑蒙蒙嘅情況底下揸。但我真係冇辦法，我仔聽日要翻學噶嘛，星期一啊嘛。咁同埋我係一定要翻嚟噶嘛，係咯。總之我就要走啦，冇計啊！即係咁啱遇咗剛剛，我係諗住 Manchester 我哋呢邊冇乜咁大影響啦，諗住唔喺邊呢邊㗎嘛，個 warning 唔喺呢邊㗎嘛。綠色即係冇警告啦，點知原來唔係㗎，係啊，綠色都可以好恐怖㗎。咁但係咧，我想講咧一件事啊，即係我要喺度係講一講呢一樣嘢，就係咧，大家喺 motorway 度揸車咧，嗱我以前後生時咧，我冇覺得有咁大問題，同埋我覺得以前英國嘅路咧係冇而家咁難嘅，即係。好對唔住都要講句啦，我真係覺得而家嘅 motorway 個質素係差過以前，因為點解呢？以前 OK 就算大雨好大風，啲水係咁發落你個玻璃度，但係咧你只要定速行駛嘅話呢，你架車理論上都應該係一個即係比較穩定嘅狀態嘅。你唔會話因為好大風而令到你跣胎，咁其實就真係好少嘅，因為你其實行咁即係咁樣嘅狀態呢。你係行到50-60左右嘅啫，你亦都唔可以太慢，因為後面架車未必會 expect 你再慢過呢個速度，咁所以你要維持一個均速，可能50-60左右，尤其是夜晚唔係太多車嘅時間，你可以做到呢樣嘢。問題就在於而家嘅 motorway 咧，即係我今次喺 Manchester 翻嚟伯明翰呢一邊咧，我就發現一個問題，大家係唔可以行快線嘅。點解唔可以行快線咧？因為快線咧而家有好多凹咗落去嘅位，而佢裡面係儲咗一啲水凼。當你就算50-60嘅速度經過啲水凼咧，佢都會令到你架車係漂移嘅，直情係西咗出去。嗱，風吹車咧係會有，即係會令到你感覺好似同架車鬥緊力。咁呢個係一回事，鬥力啫。佢吹到你西出去嗰下咧，就唔係你可以控制到嘅嘢嚟嘅。咁當然啦，你有技術嘅，你玩開漂移或者玩開 track 嘅，你知道會有呢啲咁嘅情況，你應該點樣做嘅，你個反應你會好啲。但係對於個新手嚟講咧，真係好危險，尤其是喺一啲比較黑啲嘅路啦。嗱，motorway 最慘係乜嘢咧？你又唔可以 keep 住條中線，因為係你 highway 曲，你唔 suppose 喺冇車嘅情況底下 keep 住中線。但係慢線同埋快線咧都有呢一個情況發生，呢個我今日感受到，尤其是喺 smart motorway 咧，喺冇呢一個 hard shoulder 嘅情況底下咧，就尤其明顯嘅。快線係最危險，咁啊我亦都唔建議大家爬頭啦，即係你最多真係慢啲。如果可以嘅話，盡量喺唔 hold 住條中線嘅情況底下 hold 住條中線，係咪好圓啊？呢句説話，即係話咧，你係盡量想行中線，但係你唔好俾人見到你係嗰種明明左右都冇車，你行中線嗰種感覺，唔好有咁樣嘅情況。但係之後有時又唔到你控制啦。咁同埋咧，我發現好多貨車咧，仍然喺呢個暴風雨裏面都要爬頭，咁就變咗咧3線嘅車俾佢哋 hold 咗2條線。你知經過啲貨車側邊嗰啲水花都睇唔到啦，大到咧真係好似喺個海裡面咁樣嘅。咁你有時你要快過經過佢哋啦，你又唔想喺中線或者慢線嗰度俾佢阻住啦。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問題，因為你行得近佢，你跟住佢又係水花，係啊，你跟住佢又係水花，你變咗你好難選擇咯。即係呢一個係我今日面對最大嘅痛苦。我直情係去到快線，我只係想慢慢地爬一架貨車頭。我隔離係有10幾個水凼係連續係咁係一路跣咗10幾次喎，嚇到我都係褪到好後，我跟翻去後面再揾機會就算數啦。即係一個比較難嘅，即係如果大家係新手咧喺英國咧，無論男女都好，你對呢啲極端天氣咧冇一個掌握冇信心嘅話，真係最好就唔好揸車。
根據今日咧啱啱睇到嘅呢一個新聞報導咧，咁呢個風暴 Isha 咧，中文就可能譯做伊莎啦。咁呢個伊莎嘅風暴咧，就已經喺英國咧好大部分嘅地方咧造成咗一個停電啊！咁啊有8000幾戶停電。包括我哋屋企，咁我哋翻嚟嘅時間咧，我屋企咧就唔係全部停電，係局部停電。嗰個電商咧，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住得太郊啦，太郊區啦，即係唔係我個區，唔係我區郊，OK，係我住嗰個區比較郊外。咁我翻到嚟咧，我啲仔女係冇熱水沖涼，我個水喉亦都係我啲仔係，sorry，啲人成日同我講啊，松仔你成日話你啲仔女，其實你係咪潛意識好中意女，所以咧你就成日講仔女，唔係我口頭禪嚟嘅，大家可以ignore佢。我啲仔係冇熱水沖涼，因為咧我電商分咗另外一個咧，我冇辦法打開到佢咯。我頭先喺度同佢掙扎咗20分鐘，卒之係用好強硬嘅手段夾硬將佢開翻。總之我唔知點解開到啦，咁跟住咧我屋企先有電，我屋企係翻咗嚟係局部地區停電咗20分鐘，可以連我自己喺屋企都可以分兩個 section 嘅，咁所以我相信咧其實真係受影響嘅屋戶咧應該係比較大，即係好多啊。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新聞報告亦都話咧，預計週一咧可能係會出現一啲危害到生命安全嘅陣風，同埋亦都會令到你係呢一個 travel 咧係有機會會中斷嘅。咁喺今日嘅下晝咧，英國嘅龍捲風同埋風暴研究組織 Toro 咧，就向呢一個北愛爾蘭同埋蘇格蘭地區，甚至乎係英格蘭嘅北部咧，係發布咗一個龍捲風觀察區嘅一個警告。龍捲風係啊，即係同上次一樣啊。咁就有一啲局部地區性好個別細個嘅龍捲風，咁就有機會咧喺呢啲地方出現嘅。咁 even 咧，就算中部嘅 Coventry 咧，頭先睇新聞咧都有話有呢一個觀察區嘅 warning issue 咗，未至於去到警告，佢話有機會有可能出現呢個龍捲風。咁但係呢類型嘅龍捲風咧，我哋就冇辦法避㗎啦。如果你真係 feel 到有唔妥，有呢啲咁嘅風打過嚟，你即係最緊要就係留喺室內啦。即係我唔知道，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正確係應該點樣閃避啊。即係你應該係留喺室內地下嗰層啩。我諗啦，係啊，因為對於我嚟講經驗比較少。我上次我哋咪講話，即係呢啲好少聽到嘅。點解啲好少聽到嘅嘢係連續兩個月裡面又再發生過咧？我都唔係好理解啊！即係我以前真係比較少聽到呢類型嘅 warning 嘅。咁啊，呢個英國氣象局咧，亦都今日咧喺全國範圍裡面咧係發布咗2次嘅黃色大風警報。咁啊，鐵路、航運、航空旅客咧，佢哋嘅 travel 咧都會係面臨中斷嘅，亦都有好多個服務咧係被關閉啦、取消啦同埋延誤嘅。咁啊，英國嘅氣象局亦都表示咧，週日晚上即係我哋而家拍片嘅時間，威爾斯嘅北部啦，同埋大部分嘅英格蘭北部地區啦，即係可能曼城再以北咧，嗰個風速嘅英里時速係達到90個 mile per hour 嘅。咁啊，比之前遇到嗰啲80幾係仲要犀利啊！即係而家平均風速去到90。咁就蘇格蘭、英格蘭北部同埋北愛爾蘭嘅地方咧，都會遇到類似嘅風速。咁我哋而家喺中部範圍咧，其實都唔細嘅，即係架車都有被吹喐嘅感覺。不過我哋頭先翻嚟經過啲郊區咧，就冇大樹倒冧啊，冇話樹枝周圍飛啊，未去到少咯，唔算好多，未去到呢一個程度嘅。咁啊，呢個氣象局亦都警告話咧，係會有機會出現一個斷電啦。咁亦都有啲碎片周圍飛啦。咁啊，你 travel 緊嘅時間有機會係中斷，即係被中止啊！你個 travel 你行唔到啊！頭先喺 motorway 亦都有部分地方係改咗路，要我哋兜路嘅。咁啊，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住喺沿岸地區嘅話咧，咁就會情況比較係更加危險啲，因為會可能有巨浪去出現嘅。咁啊，代表住英國能源網絡機構咧，亦都警告咧，呢一個英國嘅基礎設施，譬如係一啲發電站咧，亦都係面臨緊一定嘅風險嘅。咁啊，而家咧亦都喺大部分嘅地區咧發出咗一個黃色警告。咁啊，另外咧，呢一個氣象局亦都表示咧，咁大規模係以全國性嚟都發出黃色大風警告咧，係一個非常之罕見嘅現象，佢哋都覺得係唔尋常嘅，即係好少係成個風係吹襲食正咗，食正咗個風，成個英國咧都吹到。咁佢哋話咧，應該係會每個人都感受到呢一個風暴嘅影響。咁由今日星期日下晝6點鐘咧，到星期一嘅早上咧，
呢個黃色風暴嘅警告咧係會一路掛到去聽日嘅晏晝左右嘅，即係大概係12個鐘頭。哎呀，聽日翻學點算咧？係啊，可能有啲學校係聽日唔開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即係大家要留意翻你間學校自己會唔會有啲 message 啊、email 啊 send 俾你啊。我諗我哋就應該唔會嘅，係啊，我哋呢度係屬於冇乜警告嘅 area 啊嘛。理論上聽日就應該都係如常返學㗎啦。不過大家最好咧真係 check 清楚，因為你都知道㗎啦，喺英國嘅冬天就係個天氣比較千變萬化啲。咁呢個我哋都需要係適應啊，同埋係你要緊跟佢究竟喂會唔會唔使返學咧？咁當然我希望嘅，咁但係就我覺得唔會發生咯。咁啊，呢個空中交通管制局咧，亦都係實施咗一啲限制，咁啊導致到咧英國有部分嘅航班係被取消嘅。咁呢個英國國家空中交通管制服務機構 NATS 咧就話俾呢一個傳媒聽咧，由於英國各地嘅天氣條件惡劣啦，咁啊實施咗呢個臨時空中嘅交通限制。咁啊而家部分嘅航班咧係有機會係因為咁樣而取消咗。咁不過咧佢哋咧而家係即係同航空公司傾緊啦，點樣可以盡量減少到對大家嘅干擾啦。所以如果你係呢一兩日你係要搭飛機係要坐航班，尤其是可能你 Manchester 起飛啊，或者甚至乎喺蘇格蘭起飛啊，咁你真係要注意，可能你要查詢下你個航班係咪仍然係可以按時可以飛行到嘅。咁但係咧都唔係一面倒係壞消息嚟嘅，因為咧而家咧 even 就算係有比較大風啲啦，咁但係氣象局亦都話咧呢個風暴咧應該好快就會退卻㗎啦，因為而家係正向歐洲大陸嗰邊吹緊，咁好快咧就唔係我哋嘅 problem 啦，係歐洲嗰邊嘅 problem 係咪？咁啊英國嘅氣象局咧亦都表示咧呢一個冷空氣啦，同埋呢一個冰凍嘅氣温咧就已經慢慢消退緊㗎啦，取而代之咧就將會係一個大西洋嘅氣候，咁啊英國嘅天氣咧就會慢慢回復温和，咁啊其實今日咧已經係温和咗，如果以氣温嚟計咧係有11度嘅夜晚喎，係啦，咁啊嚟緊係啦，嚟緊呢一個禮拜咧都應該會係有雙位數字嘅氣温嘅，咁啊最好就唔好咁大風啦，落少少雨我都可以接受嘅，咁希望就有少少晴天啦，咁啊更加理想啦。咁啊最後亦都想講咧，呢個氣象局咧亦都預測啊呢個風暴將會喺星期一嘅早上時分咧就會消退㗎啦，應該到晏晝嘅時間咧就唔會再係呢一個暴風啦，咁應該會改為強風嘅，咁啊到下晝時間咧大家應該會可以逐步回復正常，咁即係都係忍多一日啫，唔會太大問題嘅。咁啊，講完呢一啲有關天氣嘅消息咧，咁亦都講一講另外一樣咧，大家喺冬天嘅時間咧需要係比較注意嘅。咁就係咧，今年嘅冬天咧，衛生部英國嘅衛生部咧就發出咗一個緊急嘅警告。咁就係話咧，英國嘅諾沃克病毒咧，嗰個傳播咧係比往年係快嘅。咁係快幾多咧？係比往年係平均時間咧高出咗48%。咁啊就係話咧，呢個諾沃克病毒咧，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嘅節目咧，都會知道啦。我喺前幾個月咧試過一次舐個嘢，係真係噴射式嘔吐，唔係講笑嘅。用英國嘅自然療法咧，係會痛苦至少1個禮拜至2個禮拜左右。即係我諗我係個零禮拜啦。屙到七彩嗰個狀態係持續咗1個禮拜，有得啊！不斷日日都屙水，嗰期係瘦咗好多啊！咁當然啦，去咗日本之後就食肥翻啦。咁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事嚟嘅，應該繼續落去減肥咁就啱㗎啦。咁但係咧就英國嘅呢一個衛生部咧就話，如果大家係想避免呢一個中招咧，中諾沃克病毒咧，咁當然啦，你嘅食物咧要煮熟啦，咁亦都唔好話喺出面同啲唔識嘅人去 share 一啲餐具啊，或者係啲碟啊各樣嘢啦。最緊要係點解喺聖誕節啊、新年呢啲時間嗰個諾沃克病毒會增加咗個數字咧？好大原因係因為咧聖誕 party、新年 party 多啊。咁你知你飲大2杯酒，咁就大家喺度個 share 同一杯嘢嘅時間，就好容易中招㗎啦嘛。咁所以大家亦都要小心啊。同埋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就係咧諾沃克病毒咧，你用呢一個酒精嗰啲洗手液咧，對佢係冇用嘅，佢係唔能夠殺死呢個諾沃克個病毒嘅。最佳嘅方法咧就係用番梘洗手，用溫水洗手，洗超過30秒，即係用嗰個 Happy Birthday 咯。係啦，用嗰個 Happy Birthday 嘅方法唱晒兩次 Happy Birthday。咁啊，你亦都要做嗰啲呢啲咁嘅動作啦。嗰陣時，大家喺呢個 Covid 嘅時候應該都做好多㗎啦。係啦，唔需要我教㗎啦，應該清楚過我啦。咁啊亦都係咧呢一個病毒咧，亦都可以用呢個漂白劑可以阻止嘅。咁但係漂白劑聞得多對身體亦都唔好。咁如果你真係有嘔吐啊，或者係嗰啲排泄物啊，或者係呢啲咩口沫啊飛過嗰啲嘅潔具，可能就要用呢個漂白劑去清洗咯。好彩嗰一次就
佢有冇傳俾你？好似你冇事係嘅，我先㗎。係你先㗎，但係你冇我屙得咁犀利嘅喎，有咩？屙到疏咗啊！係會全家一齊中，我4個都中晒，所以你屋企有一個賴嘢咧，幾乎係全部人無一幸免嘅。咁我中過一次，真係唔想再試第二次，係一個非常之痛苦嘅一個病嚟嘅。咁啊，當然係唔會死嘅，我相信大部分都唔會啊。咁但係如果可以避免嘅話，盡量都避免。好啦，咁講完呢啲之後咧，今日又想講另外一個話題啊。咁啊，呢一個咧就同我哋講嘅脫歐咧就有好大關係啦。咁啊，我哋之前咧係我記得舊年幾個月之前咧，咁有一集咧我哋就係講話呢一個Keir Starmer 啦，即係工黨嘅黨魁施紀賢就走咗去歐盟嗰度，咁就想傾一個第三次即係第 third party 留喺英國 membership 咩？third tier membership 係啦。咁就點樣樣去實行呢一樣嘢咧？咁我哋之後我哋都有講啦，將會英國咧係隨住工黨好大機會執政咧，就會有好多開始討論點樣入翻歐盟嘅一啲聲音會出現嘅。咁今日咧就真係出現咗一個咁樣嘅聲音啦。呢個聲音咧唔係嚟自於即係一啲可能係嗰啲 small potato，唔係啊，佢係倫敦嘅市長 Sadiq Khan。Sadiq Khan 咧就係呢一個工黨嘅其中一個成員啦，咁而佢就係倫敦嘅市長。咁呢一位市長咧其實好大爭議性嘅，我相信喺工黨裡面咧，佢算係頭號最乞人憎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唔計 Jeremy Corbyn，Jeremy Corbyn 就俾人踢咗出去啦，係嘛？佢而家係獨立無黨派人士，係啦，而家在位嘅喺工黨裡面嘅，我諗佢係屬於又出名又乞人憎嘅一個啦。佢係可以接替辛偉誠個位，絕對有能力啊！因為咧佢就係實施個 ULEZ 啊，即係呢個 Ultra Low Emission Zone 嗰個人嘅始作俑者。咁唔係佢，又唔係話佢話要搞嘅，係前任肥波嗰個年代咧已經話搞㗎啦，肥波冇搞到嘛，佢就係大力推行嗰個。咁咧，佢當其時之前好似有講話，我唔會搞呢啲嘢嘅。如果講完話唔搞咧，之後又搞，咁啊好多人就反對啦。之前呢一個牛津區，好似係牛津區咧嘅一個補選咧，之所以冇選到工黨上去咧，就係驚佢搞呢一個 ULEZ，又要再抄佢哋錢。咁結果證明咧，最近有媒體報道出嚟咧，喺呢一個市長推行咗 ULEZ 之後咧，短大概半年至9個月期間咧，已經係攞咗9個 million 嘅英鎊，罰咗英國人9個 million pound。咁就話佢擺到明係搶錢嘅，係用呢一個嚟賺錢，就令到倫敦嘅 council 咧就變得比較富裕啲啦，可能就唔需要加咁多 council tax 諸如此類，我唔知啦。咁但係咧呢一個Sadiq Khan 咧今日咧就提出咗係公開呼籲，就話咧因為2025年英國咧喺呢一個歐盟裡面嘅傾脫歐協議咧會再有一個新一輪嘅討論嘅，喺2025年嘅時間。咁佢就提議，不如咧，我哋就討論點樣進入翻呢一個單一市場同埋關稅同盟裡面，點樣就呢一個議題可以攞到一個新嘅成員資格。佢提出咗啲乜嘢咧？提出咗話，因為當年咧同意脫歐嘅人咧，大部分都係年老嘅人、長者或者係支持保守黨嘅人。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大部分嘅超過80%嘅年青人咧係持反對意見嘅。咁由於而家咧其實都過去咗差唔多有10年啦，由我哋公投16年到而家接近10年嘅8年啦。咁其實當其時投票話係支持脫歐嘅人咧，可能已經係離開咗啊，又或者係年青人嗰個新一代力量亦都大咗啊。咁如果你話只係爭2% 嘅話，會唔會係其實根本英國而家唔想脫歐咧？咁呢個唔係佢討論嘅重點，個重點係咧，我都覺得幾荒謬嘅。佢話佢希望咧係提出一個計劃，就係俾年輕人可以喺呢個歐盟裡面有 freedom of movement。即係淨係限制年青嘅人咧，佢就可以自由地去譬如西班牙啊、葡萄牙工作啊。咁然之後，葡萄牙、法國啊、意大利嘅年青人咧，又可以自由地嚟英國呢一度工作啊。我年唔年青啊？係啦，咁你年青嘅界定係乜嘢咧？佢話因為年青人咧就係即係主要嘅勞動力。咁同埋咧，如果你一剝削咗年青人可以自由喺歐洲裡面流動嘅機會咧，就會大大削弱咗我哋嘅經濟同埋我哋嘅即係成個英國嘅 GDP 同埋 productivity 嘅運作啦。咁所以佢認為年青人可以喺度 freedom of movement 咧，就係會對英國經濟有好大嘅幫助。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咁幾多歲先係年青咧？同埋如果我都想 freedom of movement 嘅時候，咁點算？我覺得佢係將本身已經有爭議性嘅嘢，夾硬再將佢分開上同埋下，即係本身已經係由一件事扯咗做左同右啦，一班係脫歐，一班係留歐。
咁好啦，你再喺脱歐留歐中間挖多個窿出嚟，就一班咧就係年輕嘅可以留歐，另外一班咧年老嘅就要脱歐。咁你而家係 by force 將我哋分開喎。係啊，明明呢個從來冇人諗過要討論嘅嘢嚟嘅喎。同埋你呢個係年齡歧視嚟㗎嘛，大佬啊！嗱，佢當年有提出過二次公投，即係再投多次，究竟係咪真係 firm 咗我哋係要脱歐咧？當其時嗰個環境同而家唔同嘅。當其時係呢一個 Theresa May 主政嘅時間，我哋亦都未真係對脱歐有太即係個 graphic 或者係太過明顯嘅概念，究竟實際會點樣發生呢件事係唔係太清楚啊嘛？咁所以嗰個年代，如果你喺嗰陣時搞呢個二次公投咧，我覺得 OK。咁但係你而家你唔係搞二次公投喎，你而家係要將年老嘅同年青嘅分開，咁你咪即係話俾啲年青人聽，就係你班死廢佬阻住我發達咁樣咯。係啊，你咪增加個社會裏面嘅仇恨啫嘛。我唔明點解會係用年齡嚟區分咯，係你從一個社會經濟嘅整體利益嚟睇，可能係嘅。即係因為年青人咧，佢始終佢個探索嘅路可能會多啲，機會會多啲，咁啊佢哋可以利用呢一樣嘢嘅空間會大啲，咁啊對你個國家嘅經濟利益創造嘅能力咧，亦都會相對地大。但係問題係你會對一啲越過咗嗰條線嘅人係好唔公平咯。係啊，即係我亦都要睇你點樣分喎，即係乜嘢叫年青喎？生日咗跟住又變咗做唔根據世衛嘅標準係65歲以下都係年青人嚟嘅喎，係咪先？即係我要睇下你點樣分，你點樣定義嗰樣係年青先？咁我算唔算係年青先？係咯。咁如果我突然間俾人分水嶺分咗去屬於年老嗰邊，咁我跟住我又得喎，咁你又唔得係啦。咁我同蘇太過關，即係我哋一齊去西班牙旅行咁樣，蘇太咧就可以帶住兩個仔係拜拜，我行先啊咁樣，餐廳等啦咁啊。跟住我咧就要打指模啊、scan 樣啊、照依樣照嗰樣啊、簽名啊各樣，我先至行到出嚟嘅。喂，咁我自己作為一個家庭，我都覺得好唔開心咯咁樣。咁仲有喎，即係譬如如果我假設你35歲係個分水嶺係嘛？咁我今年係34歲，咁我就可以 freedom of movement 啦。係啊，1年啦。係啊，1年之後唔得啦，你太老啦，你吹完蠟燭之後就拜拜啦，你翻去做英國人啦咁。喂，咁即係我覺得好困擾啊，係咪先？我唔明點。你俾咗個期限我。係啊，你將我嘅生活係會因為我年齡而額外製造一個人為嘅障礙喺度喎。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唔係好符合邏輯喎。而家脱歐係我哋唔係話啱啱行咗1-2年啊嘛，咁而家由公投到而家都差唔多8-9年嘅時間，咁你而家一下又翻去起點，咁我哋之前嗰8年喺度做啲乜嘢？白過嘅咯。係喂，你如果譬如你個身體有毛病，我假設當一個人身體有毛病，你個國家嘅集體意識或者個身體嘅集體意識就係認為我應該要切咗佢，咁我先至會好翻嘅。咁你當然有一個康復期啦，咁個康復期你梗係會痛苦啦。任何一個人做完大手術啊，你都會有創傷啦，係嘛？會有副作用啊，可能有一段時間你行唔到路啊，食唔到嘢啊，情緒低落啊，等等等等。咁我哋而家咪就係經歷緊嗰個康復期咯。你都唔俾佢經歷好啊，咁我唔得啊，咁咪擺翻落去啦。咁啊，我咪有2次傷害啫嘛，係嘛？你而家都未行到去一個 point 係睇到話，喂，唔係喎。我哋如果係即係繼續咁樣脱歐落去，我死路一條喎，死梗嘅喎。我哋又未去到嗰個地步，係嘛？反而你睇翻歐盟嗰個經濟嘅表現，而家最近嘅新聞就係佢哋而家經濟唔係幾好嘛。係啊。咁我哋幸好係得意脱咗歐，咁就唔使直接俾佢拉落水，可能都會有啲影響係嘛？始終都係英國都係歐洲嘅一部分。問題係咁，我唔會即時俾你拉咗落去嘛，或者我可以預備好自己 prepare 自己，等我俾你拉落去嗰下都冇跌得咁傷。咁但係當你而家又將我扯翻入歐盟嘅時間，咁咪又大家一齊死啫嘛？你跌我係一齊跌係嘛？係啊，你嗰度有啲國家可能唔掂啊，要破產啊，咁英國又要幫拖咯喎，咁又變咗又分餅仔啦。咁之前搞咁多嘢，咁完全係白搞嘅喎，即係佢係希望將我哋帶翻去，仲有佢唔係將我哋帶翻去之前嗰個狀態，佢係帶翻去一個不倫不類嘅狀態。你有乜理由攞年齡嚟分？根本係唔 make sense 嘅。如果你話 OK，咁你有啲人係想留喺歐洲嘅，咁因為你自願申請計劃得唔得啊？譬如我係希望入去歐洲，或者我俾一個 valid reason 你啊，譬如我咧就係有公司喺嗰度啊，或者我同佢做緊生意一個緊密嘅伙伴聯繫啊，我係希望申請一個 freedom of movement，然之後你去審批，咁可能你交一筆錢，
咁你就可以成為呢個 freedom of movement 嘅一份子啊！係咯，係啊。嗱，你仲有稅收添啊，係咪先？即咁講啦，即係 brainstorm 緊啫件事。咁我都冇咁嬲啊嘛，係嘛？如果我希望嘅，或者我好中意去 travel 去歐洲旅行嘅，我唔想俾你呢啲繁文縟字阻礙我嘅。咁我去申請可能交一個年費，或者交咗10年之後有效期咁樣。你買咗個好似類似 visa 咁嘅嘢，係1年嘅。咁你咪批俾啲人咯。咁你乜理由就咁一刀切？咁你不如分男同女啊？唔得，因為英國有 gender issue 啊。我唔知你係男定係女。我可唔可以認為我自己係一個年青人㗎？係喎。係啊 ，walk 啊嘛！而家我覺醒咗啦。係喎。我今日覺醒，我得18歲啫。所以咧，任何年青人嘅嘢我都有關係㗎。唔係啊，我再講細啲，分分鐘有牛奶金攞添啊！但係咧，呢一個 Sadiq Khan 講嘅嘢咧，其實真係不容忽視嘅，因為咧倫敦市長呢個位咧。其實係好大機會會成為下一個首相嘅人選，即係可能成為下一個黨魁，佢個黨嘅黨魁。即係個 Keir Starmer 可能，我相信下一屆應該係 Keir Starmer 嘅，佢出咗咁多力表演咗咁多次，咁應該會俾佢做一屆嘅。如果下一次係工黨上去，咁大家做一屆搞唔掂嘅，日日俾人鬧嘅，唔想佢啦，但係又唔想保守黨翻嚟嘅，分分鐘就係呢個 Sadiq Khan 上去嘅喎，即係佢係第2把交椅咁嘅狀態喎。俾佢翻去仲得了嘅，我即刻要變年青人嘅喎會。咁講起呢一個 Sadiq Khan 倫敦嘅市長咧，其實喺上個月左右咧，佢出咗一單新聞。咁我一路都冇機會講，咁同大家講一講係一單乜嘢新聞咧？就係有好多人發現咧，因為英國而家倫敦嘅 ULEZ Zone 裏面咧，咪好多嗰啲新嘅 camera 喺度影嗰啲車牌嘅。咁但係因為倫敦市嘅人反對啊嘛，咁所以咧就好多呢啲 camera 被破壞。咁然之後咧，就有一日咧，就有一啲倫敦嘅居民咧，就發現啊，有某一啲嘅嗰啲 ULEZ camera 側邊啊，有一啲着住全黑色衫，加埋一個黑色頭套嘅人，就企咗喺嗰啲 ULEZ camera 嘅旁邊。咁恐怖？係啦，咁啲人就覺得係啦，啲人就覺得恐怖，咩事咧？賊嚟㗎？唔係咯。做咩啊？嗰啲係保護支 camera 嘅保鏢嚟嘅，原來。而且係由 Sadiq Khan 去聘請佢哋翻嚟去保護個 ULEZ camera 嘅人啊！咁佢哋做咩要着到全身黑又戴住個因為佢哋唔係政府嘅人員，亦都唔係政府嘅 contractor 嚟嘅。佢哋係一啲私人公司被聘請嚟去保護呢一啲 ULEZ camera 嘅人員。但係當有市民過去同佢 confront 去問佢哋嘅時間咧，佢哋就唔承認同呢一個倫敦市嘅 council 係有任何嘅關係嘅。但係根據市民嘅描述咧，佢哋唔單止係全身嘅黑色衫啦，佢戴住個頭套啦，頭套有啲咧仲會係有啲骷髏頭嗰啲咩公仔喺度。做咩要咁恐怖？即係十足爆入人哋屋企嗰啲賊咁嘅樣。係。然之後咧，佢哋全部咧都有個 body cam 喺度。就影住晒路人嘅即係日常嘅行走啊，各樣嘢啊，就影住晒成條街嘅所有狀況嘅。係。咁就之後咧，因為呢件事咧越搞越大啦，就喺倫敦嘅 social media 裏面咧就發酵。咁然之後咧就係一路俾廣泛地俾呢啲social media 傳咗出去之後咧，傳媒亦都插手啦。咁啊報導呢一件事，咁跟住咧就倫敦嘅呢個 Transport for London TfL 咧就有個發言人出嚟發言，佢就承認咗呢一班人咧係佢哋喺一啲私人嘅 security 公司裏面聘請嘅一啲保安人員。咁我哋就強調話佢哋咧係一啲符合資格嘅保安人員。咁但係啲市民咧最嬲嘅地方就係咧，佢哋着到好似個賊咁樣。係啊。咁然之後咧，佢係喺啲學校附近啊，或者一啲民居嘅附近，着住呢啲咁樣嘅衫，就周圍喺度行。咁係好嚇人㗎嘛！由朝頭早行到夜晚，再由夜晚行到朝頭早。係啊。咁啲人就覺得好不安。雖然你唔係做任何嘢，但係點解你要着成咁咧？係咯。咁跟住後尾咧，咁呢一個 TfL 咧就承認咧，佢哋係即係佢唔承認佢哋有咁樣着。佢話佢哋會嚴格地安排，即係佢哋應該適當嘅制服，同埋可能會着翻一啲反光衫。即係你政府嘅人員。但係你知唔知點解佢會俾人踢爆咗之後，佢先出嚟認係佢哋咧？點解啊？因為啊，佢哋嗰啲 camera 咧俾人咁樣攻擊咧，如果你着晒嗰啲 high vis 嗰啲咧，佢就驚會有啲市民係走過去攻擊佢哋。就話即係你哋就幫呢個政府整呢啲咁嘅 camera 㗎啦，即係驚有人係咁樣去做。佢就係為咗去保護嗰支 cam，所以佢就要變得好隱形。保護色。咁但係你都可以着翻啲正常啲得唔得啊？正常啲嘅衫。唔使戴 cover。點解咧？佢唔想俾人認得啊！
驚有人尋仇啊！我估計啦，係即係佢驚，譬如俾你認得我，咁你揾到我住喺邊，咁我咪好大鑊咯。咁因為有好多人好唔中意嗰啲 cam 啊嘛，真係惡意地去破壞嗰啲 cam 係有好多嘅。咁所以我諗係基於咁嘅原因咧，所以佢哋着成咁樣樣。咁但係問題係，當我啲唔關事嘅行過嘅話，我就會覺得好驚咯。係啊。咁你個政府，你薩迪卡，因為唔係政府啊，保守黨都冇權管呢件事啊，因為倫敦個市係由倫敦市長去話事啊嘛。咁啊，薩迪卡堅持要搞呢個 ULEZ， 你眾人反對佢都繼續堅持嘅話，咁個責任就喺佢嗰度噶咯喎，即係佢係要為我哋解答點解咁多人。唔知用咗幾多錢喎？佢咁多個 cam，每一碌都有一條友企喺度啊，佢睇住個 cam 係啊，即係你罰咗喺英國人嘅錢攞咗翻去，然之後你為咗唔俾人破壞你個設施，你唔係話放棄佢，或者係同啲市民去解釋啊，或者係去緩和個 situation， 你冇做呢啲嘢，你反而請啲人嚟加強個保安。咁你請嗰啲人咧又用嗰啲錢嚟去請嘅，咁即係。工黨就佢做咗啲乜嘢啫？即係你俾我睇到個 example 就係，如果你第二日當選咗之後，咁你呢啲嘢會唔會喺所有嘅城市裏面你都想推行呢？就會唔會令到我哋周圍會出現啲咁樣嘅人呢？所以咧，我覺得呢 even 就算下一屆工黨係有機會，好大機會當選，但係呢，我覺得倫敦市呢就未必會係工黨即係贏出啦。即係分分鐘咧，就可能俾其他黨派，我唔知係咪保守黨啦，但係好大機會咧，佢就唔係俾呢一個工黨再贏，因為咧，譬如好似 Reform UK 嗰啲咧，就已經講到明啊，已經係想戒票啊。我哋如果贏咗倫敦市咧，我保證即刻拆晒 ULEZ。哇！歡呼聲大咯〜其實呢個係對工黨嚟講一個致命傷嚟㗎，即係倫敦區咧係好大機會保唔住，因為 ULEZ 嗰個問題實在係太多人嘈啦。即係啲人係會為咗我就係唔想要個 ULEZ， 我唔想要你製造出嚟嘅呢一個問題，唔想你咁樣攞咗好多嘅錢，咁所以咧就會係想選個第二個咯。咁呢個好有機會會發生嘅。好啦 ，anyway 啦，咁啊今集節目咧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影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鐘仔，今日知道我哋下次幾時出片啦。下集再同大家見啦，拜拜。